做導演真係好難、好辛苦嘅。咁咧，今次係我哋兄弟班藝術會嘅原創力量計劃入邊嘅第3個作品，咁就係《躺平家族》。之前我哋做過另外2個嘅原創嘅，咁希望今次咧就可以繼續延續我哋嘅原創精神啦。今次呢一個《躺平家族》咧，我哋揾到澳門嘅一位編劇啦，阿 Rex 啦，佢就提供咗佢一個新嘅作品。咁呢個作品咧，亦都攞咗澳門文學獎劇本組嘅優異獎嘅。故事就講述有一對夫妻咧，佢哋好崇尚躺平呢個行為嘅，但係佢哋個女咧又非常之積極喎。咁經過一啲嘅事件啦，同埋呢啲網絡嘅傳播之後咧，呢家人咧佢紅咗啦，咁好多人認識佢啦。咁究竟佢哋點樣可以喺呢一個咁崇尚積極嘅社會入邊咧，保持佢哋躺平嘅初心咧？個故事就大概係講一個咁嘅故仔嘅。咁對於躺平呢個字咧，其實有好多人都有唔同嘅見解嘅。咁有啲人係從疫情嘅時候就了解到啦。咁有啲人可能佢對於躺平咧，其實佢作為一個習慣嚟嘅。咁所以躺平有好多唔同嘅解讀啦。咁今次係會以一個荒誕啲啦，同埋一個搞笑啲嘅方式去進行今次演出嘅演繹同埋處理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既了解到我哋想表達嘅主題之餘，同埋都可以輕鬆咁樣開心返一晚啦。